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我 Fish 咧翻嚟同大家玩手機 game。咁我哋今日就唔係玩 Minecraft 啦，我哋今日就玩我上面見到 Slither.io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就唔會上網玩嘅，因為我屋企嘅 WiFi 好差。咁啊，上網玩就會超輕機，咁啊，我哋就會只係對 AI 嘅啫。咁啊，睇下我哋可以去到幾勁啦。啊，一開頭一條蟲仔咁，要不停咁食呢啲豬豬。係啊，哇！對唔住啊，喂！PK 搶我啲豬，食屎！唉，冇屎俾你食添。哇！哇！呢個what 啊！哇！佢嘅 skin 好特別喎，我中意啊！我中意。係啊，再次一條蟲仔嘅身份現身，然後，然後，然後我繼續食呢啲豬豬。耶！冇人可以食我啲豬。哇！搞錯，你班粉腸係咁喺度食我嗰啲獵物。哦！救命啊！哇！阿輕哥，哇哇哇哇哇！哇！好粗啊你！好好，今次一定要入頭10名，我一定要入頭10名啊！我哋今次要小心應戰，唔好俾其他蛇仔食到，亦都唔好俾其他蛇仔食。我哋入咗包尾10名啊！成日玩，點解啲蛇仔硬係中意食我食咗啲，我殺咗啲蛇嘅豬豬啊？嚇，點解咧？點解咧？佢係咪前世同我有仇？跟住好掹陣啊！我依家啲分數冚唪唥過唔到100，太唔公平啦！我係應該接受。點解我之前試玩唔係拍緊片嗰陣，成日都入到頭10名㗎？今次咁失準嘅，成件事好唔公平，我覺得。成件事根本就係一個局，我唔會放棄嘅，我會繼續殺蛇，直到我成為第一為止。冇錯，我一定會成為第一嘅，一定會。如果我唔死嘅話，OK，小心啲，小心啲。好，我哋依家笑騎騎放毒蛇，搞掂。唔公平啊！成件事根本就〜唔好逼我同你頭對頭啊！我唔鍾意咁做。OK，好順利殺咗2條蛇。依家覺得好似飢餓遊戲入邊嘅我，往日飢餓遊戲入邊嘅我已經嚟到呢個 Slither.io 嘅戰場啦。我又係呢個笑騎騎放毒蛇嘅人啊！雖然個名唔同咗，但係你嘅 skin 都仲係一樣。唔好以為我認唔到你，死梗啦今次！哈哈，我對冧咗佢啊！我好自豪啊，我覺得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Oh my god!
弱智蛇，掂到我嘅弱智蛇。好，我哋依家差唔多夠長，可以圍死人啦開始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Oh my god! 哦，差啲死咗，就避。哦，我哋呢個 circle strategy 幾好啊，幾使得。嗱，依家要小心啲啊！我哋依家個頭好大啊！記住，小心駛得萬年船，我哋應該可以入到頭10名啦。今次我對我自己有信心。好，我哋而家準備為呢個黃黑間條嘅人先。去，我哋一路餵佢，一路食佢隔離嗰啲豬豬。我點解要叫呢啲豬豬？呢啲明明叫 pellets 嘅喎。Oh my god！唔好喺餵緊佢嘅時候，反而俾佢極限反殺，咁我真係好笑啦。Oh my god！好驚我。走。OK。OK。我哋12名啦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唔好死！我仲係12名。我哋而家頭好大啦。好驚我哋就嚟接近1萬分啦！我哋就嚟1萬分緊張啦。我諗我哋去到1萬分，11,000我哋就應該入頭十名啦。11,000入頭10名，記住啊！11,000入頭10名。Oh my god！好驚我。我哋試下，可唔可以一次圍住晒呢啲人，呢啲蛇仔先？OK，嚟啊！有條蛇死咗。OK，開始圍佢哋啦。嚟啊！最後一盤啦，各位觀眾，最後一盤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就玩到咁多先啦。咁有機會第日有機會再玩，睇下可唔可以入到頭10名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，拜拜。